晒沙頭翻爛袋啊！出香港10幾日啫嘛，翻到嚟啊，搞到個個身光頸靚。我哋要攞出當年攻打中山紀念堂、打垮主義兵嘅勁度，打、砸、搶。你幾時翻嚟啊？1個星期到，一翻嚟我 call 你。唔好呃我喎。唔會。去到寄錢翻嚟啦。冇下。啲染髮素要揀德國嗰隻字好買啊。得啦，我哋冇乜時間買嘢㗎咋。媽媽，簽邊包啊？東哥好要你身啊！求神保佑，佢哋順風見順水，直到尖沙咀。特別係我哋嘅阿肥姑3代單傳。冇埋嚟！冇埋嚟啊！陳菜，冇埋嚟啊！入埋嚟！入埋嚟！哎呀！阿 Sir， 如果你對我仲有感情嘅話，我想帶你翻嚟俾你享下福。翻廣州啊？喂！就算而家你要我翻去廣州，都未必適應嘅。如果你唔走，我哋無謂再討論，根本冇時間。幾多客陪我幾個月長，我梳都未梳過佢咧，你黐線嘅。你又話開房睇電視嘅？咁咪睇咯，睇緊電視咯，你自己老土出成身睇啫。喂，屙尿都要俾錢㗎，唔知俾幾多先啱啊？屙尿話5蚊，屙屎啊10蚊。我大佬去咗澳門。我唔敢啦！你燒啦！你燒死我啦！基本上我哋思想一致，走啦，你東哥話走就走啦，不如你一槍打死佢，索性攞埋佢嗰份。我唔想死住，姑哥啊，我哋試下投降啦！